Hello， 大家好，我係龍仔啊。今日我哋來到深圳光明新區嘅呢個光明大街嘅地鐵站呢度玩到屋苑咧，喺鴻發地產開發嘅一個項目。咁我身後呢度咧就係嘅大商場，就叫做大千里啦。我哋屋苑咧就係喺大千里嘅樓上呢度㗎。而家佢賣咩價位呢？而家呢佢就係價單咧2萬到咁嘅咋。佢嘅兩房咧67個折嘅咁咧，總價咧就係122萬咁咧，就可以拎低嘅啦。三房咧79個折嘅咧，總價咧141萬咁就可以拎低啦。重點來啦，咁嘅呢個項目咧係可以分期喎。作為一個公寓產品咧，可以分期嘅項目真係好少㗎。前兩日我哋去影個先豪 Coco City 嗰度咧，佢係唔可以分期㗎。咁呢個咧就係可以分期嘅啦。港人朋友。重點係港人朋友可以分期，大陸朋友咧所有公寓產品都可以分期，但係港人朋友咧好多公寓產品係唔可以分期，呢個係可以。佢屬於商務公寓來嘅，慢水慢電，通燃氣，管理費咧係4蚊半一個方咁嘅咋。樓下咧就係大千里商場，行到我哋最近嘅地鐵口咧就係呢個公民廣場啦，行過去咧就係300-400米咁嘅咋，站喺呢度行過去，咁就係300-400米咁就對我哋地鐵站噶啦。我哋從香港點樣過來？我哋從香港可以睇福田口岸過關。福田口岸過關咧，我哋坐4號線，4號線直接坐到深圳北站，20分鐘到。深圳北站換乘6號線，6號線直接坐到我哋呢個公民大街呢度，公民廣場。坐到嚟公民廣場呢度咧，又差唔多27分鐘咁。咁全加埋起身咧，差唔多50幾分鐘到1個鐘咁就可以到噶啦。如果係羅湖口岸過關咧，我哋直接坐1號線，1號線坐到科學館，科學館換乘6號線，直接達到我哋公民廣場呢度。然之後咧，咁呢度咧就樓上就係我哋屋苑噶啦。好啦，大家如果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咁跟住我嘅鏡頭，我哋先睇下呢個商場裏邊嘅飲飲食食，然之後就上去睇樓啦。好，比較多人，大家睇下。人山人海，咁你哋睇下呢度都有咩可以買到食嘢啦，農耕記睇幾樓，總共1層、2層、3層、4層、5層，有6層高嘅一個大商場。等我哋行下呢個商場先。呢一層咧就賣嗰啲化妝品啊。呢度咧係做順德菜嘅，嗰度食牛排嘅。嗰度咧有間客家菜啦。呢度食乜嘢嘅？呢間係食川菜嘅，新派川菜嘅。呢間食客家菜嘅。呢仲有間費大廚辣椒炒肉。辣椒喎，你睇，可以什麼菜？呢間係食雞煲嘅，嗰度係食石鍋魚嘅，嗰度係仲有一間食黃喉肉嘅，雞煲。咁我哋喺呢度咧，有食到啲嘢，俾到啲選擇咧，就可以上到6樓呢度，即係頂樓呢層啦。頂呢頭呢層咧，全部都係食嘢㗎。牛肉食牛肉辣椒炒牛肉，就咁多啦。咁就係呢半層咧，就係食嘢㗎啦。
呢個雙床咧，俾大家睇下總共有幾高，差唔多係6層咁啦。嗰邊仲有個海底撈火鍋，差唔多啦。咁我哋就唔行過啦。而家我哋就去睇樓啦。呢度就要睇電影㗎。好，而家我哋上來到屋苑門頭呢度啦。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電梯，佢係2個電梯嚟㗎，一個、兩個電梯。咁我哋而家睇緊嘅呢間咧係67個呎嘅兩房，67個呎嘅兩房。我哋入來呢右手邊咧係個2人位嘅餐台咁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呢邊咧擺咗一個3人位嘅梳化。呢度咧擺咗一個65寸嘅電視。我哋第一間房咧係呢個位置嘅。呢中間嚟到個洗手台，呢度咧係廁所啦。廁所而家做成咗乾濕分離㗎啦。呢度係智能馬桶，嗰度係我哋嘅企缸嘅位置。呢個洗手間位置都係有面窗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間房啦。第一間房而家放嘅係一張5尺嘅床，做到落地窗。呢度咧仲做到一個衣櫃係咁噶。5尺嘅床仲有咁大嘅位置擺個衣櫃。咁我哋睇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咧，第二間房而家又係擺咗一張5尺嘅床。呢度咧做到一個倒頂嘅衣櫃咁。呢度咧又係落地窗，都係面窗嚟嘅。我哋睇下佢嘅廚房，廚房而家係做咗 L 型嘅廚房，係咪？雙爐。佢哋係毛坯交俾我哋嘅，呢個係展示單位嚟嘅，示範單位。油煙機啊、電櫃啊、廚房導電，通到燃氣㗎，俾大家睇下。佢係毛坯交俾我哋啊，呢個就係個示範單位嚟。我哋睇下佢露台啦，公寓可以有咁大個露台，真係唔錯啊！露台有咁大，嗰度仲係可以放得落一個洗衣機嘅。我哋睇下出邊嘅光線。嗰度係一個物流園，呢個咧係個學校操場。好啦，我哋去睇下嗰套3房，呢套67嘅2房。我哋嘅3房咧係79個呎嘅，79個呎嘅3房。入嚟咧左手邊咧擺到一個4人位嘅餐台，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咧係好大嘅，做到 L 型嘅廚房啦。星盆、雙爐。油煙機、電櫃，記住佢係毛坯交俾我哋。呢度咧去擺翻個雪櫃。呢度廚房都係面窗嘅。咁佢呢度咧全部單位都係可以通燃氣嘅。呢度咧就係我哋擺咗2人位嘅梳化啦。呢中間擺咗個茶台，呢度咧可以擺翻個65寸嘅電視咁嘅。咁我哋去睇下房間。呢度係廁所，廁所呢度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雙檔式乾濕分離。呢度係我哋嘅灶廁，做咗灶廁嘅啦。呢個係企缸嘅位置，都係面窗嘅，啲廁所有面窗嘅。星盆，呢度仲有我哋刷牙星盆嘅位置啦。咁我哋睇第一間房咯。第一間房而家擺到一張4尺嘅床咁嘅咋。但係佢仲有少少位置可以做個衣櫃俾我哋。其實你要擺5尺嘅床都得，但係擺咗5尺嘅床之後咧，就冇咩位置做衣櫃噶啦。佢呢度咧仲有一啲咁嘅位置，嗰度有個床頭櫃咁嘅。好彩佢係落地窗咯，面窗嚟嘅，睇出去咧非常之開揚。咁我哋睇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入嚟呢個位置咧，佢擺咗一張電腦台㗎，呢張台可以擺個梳妝鏡啊咩咁嘅。呢張床就細咯喎，可能得個3尺，唔知有冇咁細，一個人瞓，好似嗰啲按摩床咁細嘅，但係都係面窗㗎，面窗。房間係細咗啲，呢個可以當書房啊，平時玩手機、玩電腦咁啊。呢個係主人房啦，主人房而家擺咗5尺嘅床，擺咗5尺嘅床之後呢，呢個過道仲有咁大嘅位置。呢度呢仲係做到一個衣櫃。倒頂嘅衣櫃，呢度咧佢仲有少少位置嘅5尺嘅床，咁呢度咧仲有個床頭櫃咁，呢度咧睇出去咧都非常之開揚嘅。
咁我哋去睇下佢嘅露台嗰度，去露台嗰度測下咩朝向俾大家。咁你呢個露台都幾大嘅，而家公寓又有露台，仲算咁大，可以嘅。咁測下朝向俾佢睇下，開陽氣又咁開陽啦，睇下咩朝向先。哇，朝南嘅呢間，朝南嘅。好，而家我哋成個單位睇齊晒啦，咁而家就同大家做個總結啦。我哋呢個屋苑喺邊個位置啊？睇我哋深圳嘅光明新區嘅6號線嘅公民廣場地鐵站呢度。咁我哋從香港點樣嚟到呢度啊？我哋從香港可以喺福田口岸過關，福田口岸過關之後呢，我哋搭4號線，4號線搭到深圳北，深圳北呢我哋換乘6號線，6號線搭到我哋嘅公民廣場。咁樣呢，全年加埋起身呢，就係1個小時10分鐘到咁嘅。咁如果喺羅湖嗰邊過關嘅呢，我哋喺羅湖坐1號線，1號線坐到科學館，科學館轉乘6號線，6號線搭到公民大街。咁樣加埋起身呢，又係差唔多係有1個鐘到有咁嘅。我哋屋苑行到公民大街地鐵口呢，就係個300-400米咁嘅。屋苑樓下呢就係大千里大商場，分 A.K 同 B.K 好大嘅，唔使話搭車去邊度，直接樓下得噶。飲食食啊，賣衫賣鞋賣手機啊，咩都全部都喺商場裏邊，睇電影啊都係有噶。所以話呢落樓非常之繁華方便嘅。咁我哋呢個單位而家賣咩價位啊？價單2萬1到，2房67平嘅，最平嗰套呢122萬就可以拎低噶啦。3房79平嘅，最平嗰套呢係話141萬就可以拎低噶啦。佢係毛坯交俾我哋噶，通燃氣、慢水慢電，管理費呢係4萬半就可以拎低噶啦。有露台，產權呢係40年產權嘅鄉務公寓，佢係2016年就攞到地噶啦。咁今年呢2026年又過咗10年，仲剩低30年咁嘅產權嘅咋，睇下大家接受唔接受到咯。但係好彩咯，佢呢個屋苑呢個好處呢就係話港人朋友都可以分期，可以交個3成嘅首期就可以去上會噶啦。大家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咁你掃翻上邊2個二維碼聯絡龍仔我咯。中意龍仔未訂閱龍仔嘅，幫手訂閱下、轉發下、點個讚俾我拉，你啲支持係龍仔堅持拍攝最大動力。訂閱到龍仔呢，龍仔每次有新片出嚟嗰陣時，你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龍仔嘅片啦。好啦喎，今期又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